大家好啊，我係樂叔，一個70後。我哋呢一代人呢，可以話係食盡咗改革開放30年嘅紅利，亦都親身參與見證咗呢中國經濟騰飛嘅黃金年代。嗰陣時，講真啦，只要你有膽識，識做人，機會真係到處都有。但係自從2018年貿易戰開始，特別係疫情嗰3年之後，風向開始變咗啦。經濟一路下行，政策朝令夕改，人事變動頻繁，有時候一個靠山話冇就真係冇咗啦。結果呢，好多朋友就倒下去，有啲破咗產，上咗黑名單。有啲一失業就直接躺平，半退休咁過日子，仲有一啲唔甘心，攞埋最後嘅棺材本，背水一戰，重新創業。但係個腦袋冇轉過嚟，仲係用10幾20年前嗰套玩法去做生意，日日跑飯局，靠關係拉訂單，但完全冇意識到呢。而家係一個產能嚴重過剩、競爭極度內捲嘅年代，有生意唔等於有利潤。講真，啲訂單一簽落去就注定要蝕本，呢個唔係講笑，係血淋淋嘅現實。我發現其實好多人根本唔識得點樣做生意。唔係個個都適合做老闆㗎。雷軍有句好出名嘅話：企喺風口上，豬都能飛。但如果風停咗呢，飛唔起唔緊要，起碼要企得穩吧。唔賺錢唔緊要，先保住唔好蝕，係咪？所以最終拎得出嚟睇嘅，唔係你幾有膽，而係你對企業經營到底有冇真正嘅理解。我嘅建議係由頭嚟過，返去學基本功，搞清楚做老闆到底要識啲咩。喺我哋嗰個年代，企業管理、工商管理係爆紅嘅專業，但依家好似冇乜人肯認認真真去學呢啲嘢啦。講到底，老闆其實係一個高風險嘅職業，日日喺鋼絲繩上面跳舞。但係好多人連最基本嘅報價單都計唔清楚，結果點？接咗注定要蝕本嘅單咯，就好似開車蒙住對眼，直接衝咗落個大坑度咁。尤其係製造業，複雜程度仲高幾倍，產品研發、材料採購、人手安排、水電租金、稅務、行政、貸款利息，樣樣你都要識，樣樣都唔可以錯。以前嘅傳統做法係點？開一大堆部門，招大班人，但係人力成本一高，產品競爭力自然就降咗落去啦。咁我就開始諗，有冇可能搞一個企業管理系統，用最少嘅人管最複雜嘅事？譬如話，一個助理就可以搞掂財務、採購、倉管、人事、工資、行政、生產計劃，全部都安排到妥妥當當。老闆出差、坐車、飲茶嘅時候，拎部手機出嚟，一眼睇晒今日嘅生產、銷售、收款、庫存、現金流，甚至乎實時嘅盈虧。如果你真係做到呢一步，喺你嘅行業裏邊，你就係超級捲王啦！你可以捲到啲對手冇晒脾氣。呢幾年呢，我冇選擇躺平，反而過得比以前更加忙，日日坐喺部電腦前邊研究系統架構，
搞 AI、搞大數據。2022年ChatGPT 一出嚟，我第一個反應就係機會嚟啦。啱好嗰陣呢，我仲收購咗一間已經倒閉咗嘅烘焙工廠，於是一邊重啟企業，一邊由零開始設計我自己嘅企業管理系統。2年過去啦，工廠嘅銷售額翻咗30幾倍，而家係穩定盈利狀態。而我呢，亦都親眼見證咗同行業裏邊有6間企業排住隊去執笠，而我嘅管理系統亦都已經正式落地啦。依家成間工廠就靠一個行政助理搞掂晒啲管理，而佢主要工作唔係行政，而係銷售。至於我，基本唔使返工廠，日日喺度鑽研 AI 新技術，學新嘢，聽落去係咪好有型啊？今日係我嘅生日，我想送俾自己一個特別嘅禮物，就係正式開始做自媒體，發布第一條視頻。呢條片我會同大家概括講下我呢套企業管理系統係點樣運作嘅，背後嘅設計邏輯有咩特別。如果你係準備創業或者已經做緊老闆，經常覺得力不從心，咁我真心希望我講嘅內容對你會有所啟發。而就算你係打工一族，呢套知識一樣幫到你。試想下，學咗呢套管理系統返去，直接同老闆講：請你把財務、採購、倉管、人事、工資、行政、生產計劃呢啲崗位全部裁撤晒，我一個人幫你搞掂。但係我要加薪100%，你估老闆會唔會答應呢？肯定會，因為你真係幫佢慳咗大筆錢啊嘛。關鍵係你真係做得到，仲要做得好。咁樣一嚟，咁你咪係打工一族裏邊嘅超級卷王咯。我哋唔好成日喊內卷，卷其實唔可怕，被捲先至可怕。努力學習，掌握新技能，去捲人哋啦，唔好俾人捲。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用，記住點讚訂閱我嘅頻道。如果訂閱數過咗5000，我會正式開系列教學視頻，教大家點樣搭建、點樣設計 AI 模塊，點樣落地，一步一步全部教晒俾你哋。我相信任何人睇完我嘅系列視頻，都可以親手搭建自己嘅管理系統。如果你都仲係覺得難，唔緊要，系統我已經做咗模塊化設計，未來呢，我會考慮開放副本，直接俾大家下載，改個名返去就可以用啦。好，我個頻道呢，就叫做樂叔開講，而家正式開始第一集系統全局嘅分享。好，開始講解呢個企業管理系統嘅到底係一個點樣嘅東西。我哋進入呢個月度管理嘅演示模板。咁其實呢，我哋製造型企業呢，就將佢劃分為產品、材料、銷售、生產管理、日常營運、固定資產、債權債務，最終呢，所有數據匯總出嚟呢，我哋要知道嘅就係本月嘅現金流、淨資產、盈虧，係嘛？咁呢度下邊呢，其實就係將上邊呢啲概括性嘅嘢呢，我哋再拆細佢，分開每一個獨立嘅頁面。咁我哋先進入去經營匯總嘅頁面。咁呢個經營匯總嘅頁面呢，我哋將佢亦都整咗一啲每個月追蹤嘅可視化圖片表包括現金啦、盈虧啦、淨資產啦，係嘛？
咁其實核心就喺下邊呢三個表。第一個表咧，我哋就會追蹤我哋嘅企業嘅帳戶嘅現金流啊，佢嘅走向係嘛？咁第二個表咧就係追蹤我哋嘅淨資產同埋本月盈虧。咁第三個表咧，亦都係追蹤本月盈虧，只不過咧佢嘅財務嘅核算嘅方法口徑係唔同嘅。咁最終我哋追求咧就係兩個本月盈虧咧都係一模一樣，咁就代表咧整個系統就係準確而且完全閉環啦。咁我哋為咗講解呢個系統咧，我哋先假設咧，我哋係一個新辦嘅企業啊。今次我攞40萬出嚟，放喺分別要20萬放喺呢兩個帳戶度啊，咁就開始做生意。咁我哋就翻出去咧，就係嗱，咁我哋就按順序啦。製造型企業第一步咧，我哋先要有產品啊，產品研發、成本分析同埋銷售定價啊。咁我哋咧就進入去呢個產品配方嘅頁面。咁喺呢度咧，我預設咗兩款包啊。每一款包點入去咧，我哋就會睇到佢嘅製作配方啊。用啲咩材料啊？點樣去製造嘅總用量、出包數。咁最終咧，我哋需要知道嘅咧就係每克呢個要整呢個包每克材料嘅成本。咁暫時未有數，因為我哋未買材料。咁我哋咧又出翻去，咁就喺材料採購呢度咧，就係先買材料啦。啊，咁配方裏邊有3種材料，咁我哋咧就係先買呢3種材料。啊，呢啲數字咧，我哋就求其去錄入去。啊，咁我總共買呢3樣嘢咧，我買咗6萬蚊。啊，咁啊，其中咧就已經俾咗錢嘅有1萬，未俾錢嘅有5萬。啊，咁呢度咧，我哋可以演示一下。譬如呢啲我都未俾字嘅，咁我哋就選擇咧未支付，咁就以付款呢度咧就全部歸零，咁未付款咧就變咗6萬。啊，咁為咗大家直觀啲理解咧，我哋先一筆俾咗啊，另外嗰2筆未俾。咁我哋咧就睇下翻出去咧就睇下銷售匯總、經營匯總呢度佢有冇變化啦。嗱，原材料採購開支咗1萬，待結清嘅債權債務仲爭人5萬啊！咁即刻數據出嚟啦。咁我哋入翻去原材料，入翻去主頁。咁材料採購我哋買咗啦，咁我哋就即刻會得到咧，就係呢個配方表咧就會自動出現數據咧，就導到數據過嚟咧，咁我哋就計到每克成本嘅價格啦。咁好啦，產品配方出咗嚟，咁我哋跟住係整個流程嘅管理嘅流程去大概講解一下。跟住咧，我哋就有咗產品，我哋自然就要傾生意啦。啊，咁客戶 A 佢要買豬仔包，係嘛？咁要求嘅規格係呢個，咁我哋咧就根據佢嘅要求咧，再導入一個包裝成本、運輸成本，啊，咁啊計自動運算到咧，如果做客戶 A 嘅生意咧，我哋嘅每隻包嘅成本單價係幾多？咁然後我哋去報價，譬如我報2個半，係嘛？咁呢度咧其實係俾你一個靈活去核測算嘅一個表嚟嘅。啊，譬如我2個8，咁我哋得出嚟咧
呢個產品毛利率就係58%，啊58%。咁最終我哋討價還價，可能最終就係2.5成交啊。咁如果2.5，我哋嘅產品毛利率就係53啊。咁呢個咧就係俾你商務談判嘅時候嘅一個測算表、測算工具嚟嘅。好，咁我哋翻出去。咁既然傾掂咗啦，傾掂咗生意咧，咁我哋就有個產品定價嘅管理啦。客戶 A 佢要買豬仔包2.5芝麻漢堡3蚊。咁另外一個客戶 B 咧，咁佢都買呢兩款產品，但係佢要求嘅規格重量咧就唔同嘅，要大啲，咁所以咧我哋就定價高啲。咁呢啲一 set 咗之後咧，下邊呢兩個表咧就會自動出咗嚟數據。客戶 A 要啲乜嘢規格重量定價係嘛？咁個毛利額、毛利率咁下邊呢個咧，除咗導入上邊呢啲數據之餘咧，仲會自動關聯客戶嘅銷售數量同埋金額。當佢有數量金額一出現嘅時候咧，呢個毛利額毛利率就會開始運算啦。好，定價管理我哋都做完之後咧，就開始做既然已經係傾掂咗生意、定咗價啦嘛，咁就即係意味住呢兩個客戶咧已經係一個實際成交客戶嚟啦。咁我哋咧就專門為每一個客戶咧獨立一個大家共享嘅頁面。嗱，喺呢一瞬間，佢未落單之前咧，呢啲數據全部係零嘅。咁我哋就進入客戶 A。客戶 A 咧呢個定價表其實就即係頭先我哋睇到嘅定價表一模一樣嘅。客戶 A 咧有3間門店，咁我哋進入去客戶 A 嘅01店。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客戶 A 嘅呢個01門店嘅下單表。咁佢點樣下單咧？咁我哋俾佢有俾咗一個咧就係二維碼。咁佢可以通過手機咧掃呢個二維碼，佢就可以直接去落單啦。咁手機嘅界面咧，如果你掃嘅時候咧，佢會睇到嘅就係咁樣啦。你輸入收貨日期、店鋪名稱、豬仔包我要幾多隻，芝麻漢堡要幾多隻，咁然後點擊發送，咁就會數據咧就會自動出嚟呢度。咁呢度咧我就唔用手機展示啦。大家有興趣嘅可以睇到呢個視頻嘅時候，定格嗰個二維碼，你哋自己去測試一下。咁呢度咧，我哋大概係用翻喺呢度電腦去輸入數據啦。今日28號我呢間店係01店。豬仔包咧，我要1萬隻。芝麻漢堡我都要1萬隻。咁呢個時候咧，客戶就已經係落完單啦，係嘛？咁落完單之後咧，咁我哋點樣知道佢落咗單咧？嗱，頭先客戶用手機去輸入呢啲數字、呢啲內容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系統呢度咧已經係同步咧彈出咗一個叫做通知。嗱，入到嚟就係客戶 A01店落咗單啦，係嘛？咁我哋咧我哋個銷售人員跟呢個客戶嘅銷售人員咧，就會進入嚟呢度咧，就睇睇佢落單有冇落錯，因為呢度我哋設計成係人工干預嘅，因為有機會客戶係輸入嘅時候輸入多咗個零，咁變咗就大家包就整咗出嚟啦，咁就尷尬嚇。咁所以咧，我哋就人工去
審完單之後，咁我哋嘅銷售人員要做啲乜嘢呢？其實就喺呢度發送下單編號咁佢個收貨日期要求係28號，所以我哋揀28號。好，咁呢個呢，就銷售人員嘅工作就完成咗㗎啦。咁我哋就出翻去，即刻佢個集團呢個匯總頁面呢，就會有呢個數啦。6月28號01店1萬豬仔1萬漢堡咁實收金額係幾多咁呢度呢，亦係一個咁嘅概念。如果未收嘅，我哋就選擇未收選擇未收，咁佢就自動呢又會去翻呢度呢。我開多一個頁面就唔好變成呢，就成日轉嚟轉去入翻嚟我哋呢度銷售管理客戶 A 頭先55000 2萬隻，咁我哋喺銷售管理呢度呢，就即刻出咗嚟啦2萬隻55000未收錢咁客戶 A 除咗佢嘅01店落咗單，好咁02店我哋亦都去落一次單展示俾大家睇咁同樣都係28號02店2萬隻2萬隻咁我哋個銷售人員呢，審完單之後亦都發送呢個匯總編號咁我哋出翻去客戶 A， 咁即刻呢數據又發生變化啦。下單店鋪呢01、02店都同步落咗單啦總共6萬隻16萬嘅金額全部未收錢咁我哋銷售履約呢度呢6萬隻16萬5未收錢咁即刻就會出嚟啦。咁客戶 B 我都簡單錄一個啦，思路都係一樣㗎，都係用呢個下單碼咁我哋快速顯示呢，我哋就係電腦咁樣錄就算啦。咁豬仔包3萬隻芝麻漢堡3萬隻，好。咁跟住審單員審完，我哋又發送一個下單編號，咁出翻去咁客戶 B 呢又落咗單啦，咁即係呢一日我哋就做成咗咁嘅生意咁同步下邊呢度呢，有一個叫做每日。即係呢啲呢係總共匯總嘅，呢度呢係用每日去喺28號呢一日總共有客戶 A、客戶 B 有2個客戶呢就總共落咗咁嘅數量同埋金額。咁為咗俾大家去睇睇呢，我哋或者喺客戶 A 呢度呢，我哋再落多一個唔同日期嘅。譬如呢度我哋落一個29號01店5000隻，呢度又係5000隻咁審單員29號審完之後揀29號，咁出翻去呢，就係客戶 A 嘅匯總表就變咗多咗一日啦，係嘛？咁就有2日嘅銷售數據自動生成咗，咁再出翻去呢個銷售履約管理嘅主頁呢
就變咗2日啦。嗱，28號客戶 A、客戶 B 都有落單，29號咧就淨係得客戶 A 落單嚇，數量金額。好，銷售履約管理咧就簡單概括咗。咁跟住落嚟咧，落咗單之後，肯定就係生產計劃啦。咁生產計劃係點樣嚟咧？嗱，頭先落咗單，咁生產部門嘅呢個管理嘅頁面咧，佢就會自動出到呢個啦。呢一日要做12萬隻包啊，客戶 A、客戶 B 都同時有落嚇。咁29號咧就只有1萬隻啫，淨係客戶 A 落咗單。咁要睇細數點睇咧？嗱，咁呢度顯示客戶 A、客戶 B 都有落，咁我哋咧就先揀客戶 A 呢度睇啦。28號呢一日總共係有6萬隻，01、02店都有落豬仔包係3萬呢個漢堡有3萬，01店就係各樣1萬，02店係各樣2萬咁我哋咪可以根據呢個咧做生產同埋發貨嘅工作安排啦，咁29號客戶 A 1萬隻，01店豬仔包5000，芝麻漢堡5000咁呢個咧就係生產計劃。咁同步咧，我哋有個生產登記，咁要求生產部門每日生產完乜嘢品種數量，佢自動填報。咁填報咗之後咧，呢個生產嘅總量咧就會自動會出現喺呢度咁呢度咧再關聯我哋個出貨量，咁就會得出咧我哋嘅產品結存數咁嗱，生產計劃就完成咗啦。咁生產管理呢度咧，我哋仲多一個頁面咧，就係叫做銷售毛利分析咁呢個頁面咧，其實對於銷售部門同生產部門咧都有用嘅。咁首先咧就有客戶銷售嘅排序客戶 B 佢總共幫襯咗我哋20萬，其中豬仔包芝麻漢堡包幾多，各樣幫襯咗幾多客戶 A 亦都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用產品去排序啦芝麻漢堡客戶 A、客戶 B 加埋總共係22咁客戶豬仔包亦都係。咁你個鼠標嚟到呢度咧，佢自動會彈出嚟俾你睇呢啲客戶佢總共呢款包佢幫襯咗我幾多咁下邊呢度咧就有2個表，一個叫做理論毛利率，一個叫做實際毛利率。咁呢度咧就唔作詳細講解咧，因為佢係有一個生產管理嘅管理思維喺入邊嘅。咁你大概知道咧呢2個表呈現出嚟嘅2個毛利率係便於去監控我哋生產部門有冇損耗率大唔大佢材料管理有冇做得好有冇機會落班立我2袋麵粉走咁其實呢啲咧就係呢2個表。咁呢個係下次有機會咧，我專門就呢個頁面去再做詳細講解，點解要咁樣做？喺管理上到底有啲咩作用？好，生產部門講解完咗，咁跟住就到行政管理啦。行政管理咧，其實我哋將佢理解成咧係一個企業嘅大管家除咗材料採購、設備採購之外嘅所有開支，全部集中喺行政管理部門去管咁呢度咧就設計成咧，首先有個行政收支嘅匯總表啦，包括你入邊嘅工資、
水電、人工稅金包括林林審審嘅餐費運費其實都會放咗喺呢度。咁呢度呢，我哋就補充翻完善翻頭先，因為呢個企業係新開辦啊嘛，咁我哋呢，將佢設計成呢，就係我哋嘅廠房租金連水電，我每個月係4萬蚊稅金我大概每個月係1萬蚊咁呢啲呢，當然呢，點解我唔設計係自動化呢？因為佢係實時唔同嘅，譬如水電費呢個月係可能9000，下個月可能1萬稅金亦都根據你嘅銷售情況去交稅㗎嘛。好，咁呢兩個數據我哋 set 咗之後呢，咁就到工資、社保、燃料係嘛？咁工資表呢，嗱，我哋先便於去直觀理解呢，我哋唔搞咁複雜，我哋就大概呢間廠請一個大師傅，一個銷售兼行政咁大師傅呢，我哋俾7000蚊一個月佢，唔係7000蚊一個月底薪，銷售兼行政呢，我哋俾5000蚊一個月底薪佢。咁呢啲呢，填咗之後呢，其實以後係唔需要成日去變佢嘅，底薪社保呢啲個個月都一樣噶嘛。咁好啦，嗱，呢度2個人底薪我哋定咗啦。咁其實呢，關鍵在於呢，就係佢個計件工資同埋銷售人員嘅銷售計提獎金咁好啦，計件工資呢，我哋就喺呢度呢，就預設一個參數譬如依家嘅計件工資總額係有32000咁呢度呢，參數我哋係可以調整嘅啦。譬如我哋芝麻漢堡，咁我唔俾3毫啦，我俾2毫。咁當然呢個唔能夠成日變啦，我哋同員工傾掂係幾多就幾多咁嗱，咁佢就會自動會發生變化。咁呢個計件工資呢，係會自動會倒過嚟呢，就係26000咁所以呢，佢就變成呢，就係呢個大師傅佢底薪係7000蚊，但係佢嘅計件工資呢係26000，咁佢加埋呢，每個月嘅實際收入就32500咁後邊呢啲呢，就係全部系統會自動計算嘅啦。咁我哋嘅銷售人員亦都係假如我設計係俾一個點佢作為佢嘅計提獎金咁呢度呢，亦都係可以變嘅啦。譬如我俾改成係2個點改成2個點，咁佢咪高啲啦，3800咯咁呢個呢，3850，咁佢就上嚟呢個銷售計提獎金咁佢底薪就雖然係5000蚊，但係呢，佢個實際收入呢就變咗8000。咁好似表面唔公平，其實唔應該係咁嘅，因為一個師傅係做唔到頭先咁嘅工作量嘅，只不過我哋為咗演示，咁呢度你如果加多一個師傅，咁就唔係佢一個人獨享，係可能2個人，一人50-50，咁啊變咗由16000就變咗26000變成13000。好啦，咁仲有一個呢，就係燃料咁我哋燒煤氣咁呢度就好簡單啦。我煤氣又唔會日日進嘅，一個月可能進2到3次。譬如我6月1號我進咗3瓶6月11號我進咗5瓶咁你
單價呢啲填好咗之後呢，就變成係3760蚊。咁呢個數呢，就會自動會導上嚟呢個本月煤氣呢度啊。咁呢度呢，就仲有一個數字呢，就叫做業務渠道返點啊。咁我哋喺下邊呢個表呢，除咗我哋嘅銷售人員自己有計提獎金呢，可能有機會呢，有一啲業務係客戶幫我哋拉翻嚟嘅。佢有啲某種關係咁拉到業務，咁我哋傾好咗係返點5個點俾佢，咁就自動會計到出嚟呢。根據我哋嗰個頭先銷售頁面計算嘅銷售金額呢，就會自動導過嚟呢度，咁我哋就有咗呢個計提金額。呢個計提金額呢，當然佢係算今個月嘅成本嚟㗎嘛，咁所以呢，我哋就會係發生喺呢個行政收支表。咁好啦，咁呢一刻我哋行政費用呢，其實我哋就總共開支咗10萬蚊，係嘛？10萬蚊10萬07千幾蚊，係嘛？10萬07千幾蚊。咁其中呢已經俾咗錢嘅，譬如社保，佢係要個個月即交，個個月交當月嘅。咁但係工資呢，其實你係出上月糧㗎嘛，係嘛？咁稅金呢，我哋亦都係稅局一開單，我哋就要即交啦嘛。咁啊，所以就係總共開支咗咁多，其中呢已經俾咗嘅同埋未俾嘅，咁我哋驗證一下，都係開多一個頁面，經營匯總啊，頭先講到嘅已經開支咗嘅13600蚊啊，已經開支咗嘅13600蚊啊，營運收開支呢度啊，未開支嘅即係未俾嘅，咁我哋咧就一陣間講解到債權債務，我哋先講啊。咁呢個咧就係營運行政管理啊，咁就講解完咗啦。咁啊跟住咧，其實頭先我哋咧仲漏咗一樣嘢，就係你要生產咁多隻包，其實你係需要設備㗎嘛嚇。咁我哋就有一個設備採購同埋固定資產庫存嘅聯動嘅頁面。好嗱，呢度咧我哋 set 咗佢先啊，1萬蚊打蛋機啊，烤爐咧我哋算佢係2萬蚊啊，包裝機咧就5萬蚊啊，咁我哋就買咗3樣設備，總共使咗8萬蚊。咁呢度咧係有一啲特殊啲嘅管理講清楚嘅。呢啲生產設備咧，如果8萬蚊，你話完全當咗成本，呢個係唔合理嘅。只不過咧，佢係現金減少咗8萬蚊，但係同步咧，你嘅資產係增加咗8萬蚊。我哋應該去咁去理解嚇嗱。咁我哋就睇下經營匯總啦嚇。生產工具採購，我哋開支咗8萬蚊，但係咧固定資產我哋增加咗8萬蚊。好嗱，咁呢個咧亦都講解過咗一遍，咁跟住落嚟咧，其實就係債權債務啦，係嘛？咁我哋頭先咧喺行政開支嗰度預設咗租金水電係4萬蚊咁佢自動咧就會導過嚟呢度，工資咧亦都自動導咗過嚟煤氣費亦都自動導咗過嚟咁如果你
已經結清咗咁你喺呢度一撳一選已結清，咁佢咪已結清，呢度咪出現金額，待結清呢度咪歸零咯。咁頭先材料費我哋欠5萬蚊但係咧就客戶呢度咧都分別爭我哋10幾萬咁所以咧應結清咧我哋係正數嚟嘅我哋應該仲有29萬幾要收咁好嗱，已結清咧，我哋就已經找咗呢3700幾，咁所以咧，我哋仲有待結清咧，就係24萬7，咁我哋睇睇經營匯總待結清24萬7係嘛？咁好啦，一輪咁過咧，數據就出晒嚟啦咁我月初揸住40萬，我銷售收入咧全部都未收，咁所以呢度係零營運開支材料採購、生產工具採購已經找咗咁多，咁我哋嘅月末現金咧就會自動計算出嚟咁喺呢個時候咧，到月底我哋打銀行流水，將呢個銀行流水嘅憑證截圖咧上傳上嚟，咁咪可以隨時去對帳同埋監察咯好啦，現金出咗嚟之後咧，咁我哋就仲有一個材料庫存同埋產品庫存。咁我哋咧月底嘅時候咧，肯定要做嘅一個工作就係盤點啊嘛咁我哋就翻去材料採購庫存呢個頁面。採購咗6萬蚊，咁你未必用得晒噶嘛。咁到月底咧，咁我哋咪去盤點咯。譬如我牛奶，咁我今次計得好 fit，我剩翻2支啫雞蛋，咁我剩翻1箱高筋麵粉，我可能剩翻1包咁盤點完之後，呢個月底嘅庫存金額咪出到嚟咯咁其實庫存金額我得300蚊啫，咁買咗6萬蚊，咁我剩翻300蚊，咁咪使咗59700咯咁喺經營匯總呢度咧，佢就會自動會有材料庫存其實得300蚊咁我哋就上個月淨資產，月初嘅淨資產我哋係40萬啊嘛因為新開辦咁今個月嘅淨資產係61萬幾啊嘛，所以減40萬，咁我哋咪得出呢個月我哋賺咗21萬咯。咁呢度咧，我做咗38萬生意，我先至用咗5.9萬嘅材料，咁我哋個產品毛利額咪有32萬咯。咁我行政開支我得用咗10萬蚊，咁我哋咪本月嘅盈虧我哋咪有21萬咯。兩個核算口徑都係唔同嘅，但係咧佢最終得出嚟嘅本月盈虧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就通過咁樣嘅驗證咧，咁我哋就證明咧呢個系統呈現出嚟嘅數據咧係真實可靠，值得我哋100%信任。而且頭先大家亦都睇到啦，喺呢啲數據獲取嘅過程裏邊咧，其實佢大部分係系統去生成嘅，我哋人工咧其實冇做幾多嘢嘅啫咁呢個咧就係整個系統嘅講解基本上就係講完㗎啦
咁呢度咧，當然咧，佢會有好複雜嘅一啲邏輯數據關聯。呢度我大概展示下俾你睇，俾大家睇下。咁其實咧，你諗下嗱，即係呢度咁多個表格一層一層咁導咧，其實最終匯總翻就係我哋最要計算嘅就係本月盈虧啊嘛。其實係好龐大而複雜嘅數據運算量嚟嘅。咁好啦，系統就講解完畢。咁我相信大家應該大致了解得到咧，就系統係點樣幫我哋做到用更少嘅人手，反而將成個管理數據拉到一個新嘅高度。幾乎所有嘅管理要用到嘅數據，都已經俾系統咧自動採集、整理、分析，再重新呈現。而且個數據入口其實係客戶幫你做嘅，真正要自己做嘅工作量其實就唔多啦，就係材料採購、日常行政開支，其餘咧全部交俾系統自動運算。系統仲幫我哋做到一件非常重要嘅事，就係建立公平、公正、公開嘅激勵機制環境。譬如生產部嘅計件工資、銷售部嘅激勵提成，全部都可以實時查到，一目了然。咁一嚟咧，大家做嘢嘅心態就唔同晒啦，真係為自己做，而唔單純係為老闆去做嘢。而且好多唔創造一線產值嘅管理層，都已經係自然淘汰晒。咁大家嘅工作氛圍反而更加和諧咗。銷售部嘅同事咧，有時仲主動落車間幫手添。系統仲有一個最大嘅優勢，就係多端同步，手機端、網頁端、桌面端全部有齊。變相咧，老闆、合夥人、投資人，無論喺邊，隨時隨地都可以睇到企業經營嘅真實狀態。總結一句，系統唔單止幫我哋提升效率、降低人力成本，仲創造咗一個更公平、更和諧、更透明嘅工作環境。呢啲改變唔係紙上談兵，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嚟㗎。如果你睇到呢家覺得有收穫，記住點個讚，訂閱我嘅頻道啦。呢度係樂叔開講，我哋下次再見，拜拜。